喺我哋兩廣地區，乜嘢鵪鶉鑊頭都可以攞嚟做白灼嘅，就好似呢個白灼鮮魷，原汁原味，爽口彈牙，掂過老鐵。首先，我哋嚟將新鮮嘅魷魚處理啊！哎呀，有啲滑，呢啲眼耳口鼻通通唔要，仲有呢個自帶味術嘅黑絲要撕乾淨，因為佢多少有少少苦味。拍視頻唔容易，俾個小紅心支持一下咧，唔該晒大家。處理乾淨之後就燒水，放薑葱、料酒，冚好蓋等佢煮滾。呢個時候我哋嚟切個三絲，用薑片同紅椒片壓住葱葉，咁樣就快速好多。切好之後就用清水浸住，水滾之後就將魷魚放落去，揮水40秒就即刻流出嚟。如果焯水時間太長嘅話就硬口噶啦。跟住改刀切成一碌碌，好似甜甜圈咁就 OK 啦。切好之後就鋪上三絲，淋上滾油，最後俾啲呢個大廚調配好嘅白菜汁，佢味道鮮美，好多飯店酒樓都係用緊佢嘅。咁樣一味卜卜脆、原汁原味嘅白灼鮮魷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嗱，各位，夏天最啱嘅味道就係清淡啦，喐佢咧！